當我哋量得多冷氣咧，可能會引起頭痛嘅喎。咁有兩個穴位咧，可以緩解呢一種頭痛。第一個穴位咧就係百會穴啦。咁百會穴咧位於頭嘅最高點。咁點樣揾咧？就係將耳尖連線同埋正中線嘅交界，就係嗰個百會穴啦。咁佢係諸陽之會，所有人體嘅陽氣咧就會匯集喺呢一點嘅咯喎。咁所以我哋按呢一點咧，可以令到咧頭痛咧冇咁犀利嘅。咁因為點解有啲人會頭痛咧？就係平時佢已經有一啲緊張性頭痛啊，頭皮比較緊張啲啊。咁到咗傷風感冒或者係冷氣吹襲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咧比較容易頭痛啦。咁另外一個穴位咧就叫做風池穴啦。咁風池穴咧就係喺個後枕嘅凹陷位置，喺呢個位置。我哋按佢嘅時候咧，係咁樣用手指公去按佢嘅。咁就大概按1至3分鐘，咁就緩解翻咧呢度啲肌肉噶啦。咁呢兩個穴位咧可以夾埋咧去預防啦，或者係減輕到咧因為吹冷氣而引起嘅頭痛病症嘅。咁如果你嘅頭痛持續嘅話咧，咁可以諮詢翻咧你哋嘅註冊中醫師咧，去睇下係咩原因啦。